嗱，之前有一條視頻咧，我話糾正下瓜皮啲粵語讀音啦。咁有個朋友留言問我：喂，聰哥，千同埋簽唔係同一個讀音嚟咩？咁好顯然啊，呢一位提問嘅朋友就唔識得我哋粵語嘅閉口音啦。嗱，事實上啊，喺粵語裏邊就保留咗古漢語嘅閉口音呢個發音方式，所以發音嘅時候開口同閉口呢係兩個唔同嘅字嚟嘅。例如千咧開口簽咧就閉口，身就開口，心就閉口，神就開口，岑就閉口，緊就開口，咁就閉口咁呢個閉口音嘅發音方式啊，喺現代嘅普通話裏邊咧就冇咗噶啦。咁所以好多北方嘅朋友學粵語啊，往往就發唔好呢個閉口音嘅。例如粵語講濕濕碎，咁好多北方嘅朋友咧就會講成一個灑灑衰或者係灑灑水咁咁就係因為發唔到呢個閉口音。咁講到閉口音啊，順便講多句啦，有幾隻字咧，好多本地嘅朋友都讀錯嘅噃。譬如話呢一個字咧，好多朋友咧就讀成咗閉口音嘅五，但係事實上啊，就應該係讀成開口嘅鼻音五嘅。又例如呢一個字應該係讀成吳嘅。仲有孫悟空呢個吳字呢，亦都係開口音嚟嘅噃咁唔知大家平時讀嘅時候有冇讀錯呢？